喺我哋三鄉真係可以毫無壓力咁住別墅，就好似我身後呢一套有天有地嘅細別墅，喺最後一套2房甚至係1房嘅銀碼就可以攞低佢。大門朝向咧，雖然唔係最靚仔嘅東南朝向，但係呢度嘅地勢係最高嘅。前幾年嗰幾場大暴雨咧，水都冇浸到入屋，所以咧就請大家放心。呢個院子就比較細啦，因為佢係中間位啦。然之後咧，側花園都係改造成咗廚房但係咧擺下個茶台，種下啲花草都係夠使用嘅。呢個位置咧係小區嘅中間位，好安靜，唔怕嘈嘅。入嚟咧就裝修就比較簡單，但係保養都相對比較 OK 嘅，因為個業主一直自己有住開。如果你要求唔係非常之高嘅話，係執一執就可以住嘅啦。咁廚房佢改造咗之後咧就非常之大，原來係好細嘅。呢度係側花園改造嘅廚房嚇。2樓咧就有2間客房，呢間冇床嘅洗手間。呢個有個細床，衣櫃都有嘅。3樓嘅主人房係個套間嚟嘅。呢度咧有個細衣櫃、洗手間。出嚟呢度咧，仲有個洗露台，已經搭咗玻璃棚啦。呢一種戶型嘅別墅咧，最近市場成交價大概130幾萬。如果你想平平地執一間翻嚟度假同埋退休嘅，你睇睇呢一套啊！